可能有好多嘅朋友呢，而家都唔知道點樣去妥善處理自己嘅財務問題嘅，所以胡以欣今日呢，請嚟到就係胡雪晶 Jane Wu 呢，佢亦都係聯邦政府信託師，可以同我哋呢去分析同埋呢講一啲嘅資訊呢，幫到大家噶。阿 Jane 你好啊，好 Amy， 好，咁多位聽眾好。係啦，嗱，如果真係大家呢唔係好知道點樣去妥善處理財務嘅話，會唔會對我哋呢日常嘅生活產生到影響嘅呢？一定啦，因為你個財務就係 finance，right？ 咁你每日嗰個日常生活啊，都有影響財務嘅。你出去使錢啊、買嘢啊、供 mortgage 啊、全部供車啊，嗰啲都係 finance 嘅。咁如果你個債務好高嘅話咧，一定會影響，因為你使咗好多錢咧，定係要處理嗰啲利息，你供利息啦，佢點講係咪？咁其中一樣嘅債務咧，有機會係信用卡啊吓。咁我哋應唔應該用我哋嘅 RRSP 去償還呢啲債務咧？我諗嗰個 decision 咧係好 personal， 即係你自己先知嘅 answer。但係個分析就係話，如果你個信用卡收緊22厘嘅息，普通嚟講21至22厘嘅息，就大家知道好貴噶啦。咁如果你係有資產係 RRSP 嘅話咧，雖然係找出嚟嗰時候咧要納稅啊，但係你要自己睇下你個 tax rate， 你納稅係幾高，同埋你覺得嗰個 move 即係將嗰啲 RRSP 找出嚟冚咗個債務，對你係咪有特別嘅好處咁解咯？但係如果你話普通嚟講，除非你個 tax rate 好高 but otherwise 咧就應該係值得考慮嘅。當然啦，我相信仲有好多朋友咧想知多啲專業嘅意見嘅。Jane 點樣可以揾到你呢？如果想同我哋傾下偈就好簡單 ，call 我哋中文線啦，416-496-3503 416-496-3503，或者你入去中文嘅胡雪晶嘅網站，或者 Jane Wu WOO 都揾到我哋噶啦。Jane 呢亦都係一位聯邦政府信託師嚇，咁所以咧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咧揾一揾佢嘅。今日唔該晒你啊 Jane， 唔該 Amy， 拜拜。拜拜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